09年、19年10幾年啦喎，啱先我估幾年，咁佢就不嬲係肥肥地咁樣嘅身形嘅。適逢咧，今年咧就係佢嘅40大壽啊！膽粗粗問下大家有冇興趣，即係減，即係係咯減下肥啊！咁當係送俾自己一個生日禮物啦。咁佢有興趣，咁所以就開始我哋呢個減肥之旅。188.1。咁你使唔使咁多啊？你使唔使拉咁多出嚟啊？打算嘅啫。我唔識圖啊。37.5。有個空位。46。而家你嘅 resting heart rate 係100。咁其實100咧都如果你講100係都算係我哋要 clearance 㗎啦，其實即係90零100度係要 monitor 住㗎啦，所以你要小心。好似有啲灰心喎，係咪啊？第一次磅。係啊，因為冇諗過自己落得咁少，因為其實我覺得自己個感覺好良好嘅，係啊，咁所以變咗突然間咁樣，好似一上磅個成績又唔係話真係好咗好多咁樣，我就覺得好似有啲失望咁樣咯。你會唔會放棄啊？其實我真係唔可以咁衰到要放棄咯，因為我知道自己原來我身體機能咁差啦嘛，我應該係一個好似60零70歲嘅阿婆。1,000 times. There's 1,000 miles between you and I. Oh, my. There's 1,000 miles between me and I'll be singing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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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. You're breaking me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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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. I can see the fire in your eyes.好變態呢個人，唔使咁長㗎。連波有條褲喺度喎，37啦，俾你。大個啊？45.5，不過你條牛仔褲就44.5咯。我咪估晒啦，就都整啲嘢食俾佢食啦。雖然就唔使得太豐富嚇，咁都表示少少心意啦。咁今日咧就諗住整個沙律，整個油甘魚頭，跟住咧少少 sashimi 咁樣慰勞下佢呢個幾月嘅辛苦啦。咁嘅沙律咧有好多菜，紫洋葱啦，有mushroom 啦，跟住有椒啊，有 cauliflower 啦，南瓜咁。 ，
橄欖油啦，跟住咧 paprika、parsley 啦。pepper， 少少鹽咯，溫和晒。OK， 等嗰個菜焗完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整個 sauce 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需要檸檬，跟住咧要 yogurt 啦，2斤 yogurt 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少少 pepper 啦 ，parsley 啦。生日嘛，生日喎，咁就少少嘅蜜糖啦。少少蜜糖攪勻佢，就係一個好美味嘅 sauce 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加埋啲 parsley 啦，然後咧再加啲 nuts 啦，加少少椰子。雖然減肥，咁生日都要有少少肉啦。咧就預備咗個油甘魚頭啦，少量嘅油，少量嘅啫。然後咧少量嘅鹽。好，咁跟住咧就焗10分鐘，跟住反轉再焗10分鐘就可以啦。你試唔試下？咦呀，嗨下你！生日快樂！多謝。唉，辛苦晒啦，呢個幾月。都幾辛苦。唉，都知道嘅，咁但係都今個月嘅成績都好好啦，咁可以減咗8磅啦，體脂減咗49，而家係45.9，係咯，減咗3%，4%喎，減咗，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咯，係，好似減咗4%，係咯，咁然後最重要係咩啊？你個 resting heart rate 少咗好多，之前真係嚇死人啊！之前係100啊，我都嚇親。係咯，而家係50幾咋，好叻啊！然後所有嘅 performance 咧都有進步喎。多謝。你真係啊，幾唔識取呢個時間嚟撳門鐘都有嘅。減肥路上咧，仲有好多難關啦，一路減咧咁辛苦，梗係想自己成績好啲。回顧翻就會見到，其實一路以嚟都不斷咁進步。
我不斷咧都會長文咁鼓勵阿姑啦，阿姑其實你做得好好啊，千祈唔好放棄啊 ，keep 住啊！希望我哋好快就見到呢個 AI 嘅樣變成真實啦〜